歡迎你到肥力士 channel 啊！又係時候呢個春季掃貨啦。點解咁講呢？就係因為呢，又有好多好抵嘅產品要同大家介紹啊！嗱，咁今日呢就會分開左右兩個畫面嘅。左手邊呢就係話一啲重要嘅產品呢，我就會將佢講解佢嘅實際優點係啲乜嘢，即係要做比較啊嘛，你先知道究竟點解你要俾緊嗰個錢買嗰樣嘢啊嘛。咁包括嘅嘢有啲電子產品啊，有啲護膚品啊。咁其實好多人咧，可能就話：哎呀，幾時用 serum 啊？幾時用呢個 night cream？幾時 day cream？陣間好快講一講。Oral-B 又係牙刷，究竟點解用電動牙刷有咩咁好處啊？啲 monitor 之類嗰啲啦。咁跟住而家事不宜遲啦，我哋就即刻開始咧講下我哋究竟有啲咩產品啊？嗱，有啲產品咧就好快過咗佢就得噶啦，因為大家都知係咩嚟噶啦，就係因為佢價錢平啊嘛，去到成差唔多半價喎，咁一定要推介啦。嗱，呢一啲咧18個 gigabyte 嗰啲咧，通常都係擠一啲 movie 啊，擠一啲你哋啲 photo 啊，即係有陣時你啲電話咧，你唔係個個成家人3-4個人。個個都 subscribe 呢個 iPhone 或者 Apple 嗰啲 storage 噶嘛，啲 cloud 噶嘛，咁你可以將啲嘢 upload 咗落去嗰個機度咧，咁你就儲起佢咯。咁你跟住電話你又唔需要就買個貴嘅電話，即係你通常電話貴咗唔係佢勁咗嘛，係通常個 storage 大啊嘛，咁所以你其實俾貴咗咯。咁好多時咧我哋都係咁樣噶啦，擺啲相啊或者佢啲 video 啦就 store 喺呢啲地方。咁而家大概260零磅18 G， 即係18個 TB 又唔係 G 啊。好啦，咁下一個咧就係到呢個 SanDisk 2個 TB， 輕型少少，通常係擺喺啲 notebook 度咧，插落 notebook 咧，隨時將啲重要嘅嘢啊抄起佢咁樣，咁就唔使又係一樣啦，唔使下下都擺喺個 notebook 入邊啦。喂，咁記得啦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咁或者將條片咧 forward 俾朋友，記得提一提佢哋，或者自己我哋喺下邊 description 咧有晒呢啲所有產品嘅shortcut link 噶啦，咁你就可以直接去到嗰度。咁你撳落條 link 嘅好處咧就係話你即刻去到呢一版啊嘛。咁如果唔係咧，你自己出去 search 有機會你就揾到一啲咧佢冇做特價，因為而家講 spring deal 嗰啲咧係要特別做 spring deal 佢先係真係可以平得到咁樣嘅。好啦，咁啊繼續去啦，去到呢啲充電寶啦，唔使講啦。咁呢啲真係順手你攞嚟充電，同埋而家好多時唔用線。如果你個電話咧本身係支援呢一個 wireless 去充電嘅話咧，一拍黐落去咧就已經搞掂啦。咁仲有睇佢容量咯，有陣時去到2萬嘅 mAh 啊，或者3萬都有。咁但係1萬我覺得 very good 啦。咁因為佢又唔需要話好大部好重咁樣嘛，呢啲充電嘅最重要就係輕手咁樣咯。咁就係咁樣啦，跟住再去下一個。嗱，去到呢個產品就係關於 Sony 啦。咁你覺得咧 Sony 呢個品牌你中意？咁其實咧 Sony 同埋 Bose 我都陣間都會講解。咁但係因為 Sony 呢隻咧，佢攞到獎嘅情況都幾犀利。咁當然啦，佢呢個型號咧其實都係唔係最新個型號，但係佢功效好啊嘛。包括有啲乜嘢咧？佢嗰個咧 Dual Noise Sensor。個 QN1 佢個處理器咧個 processor 咧做呢個降噪，我哋而家成日買呢啲 headphone 咧，啲 over the ear 嗰啲咧，即係吸住隻耳仔嗰啲咧。咁最重要就係而家做埋降噪嘅功能啊嘛。咁裏邊咧就有幾勁啊，就係可以咧隔住啲飛機聲啊、啲地鐵聲啊、你哋啲人聲。咁當然唔會變晒零啦。咁但係你發現咧，你戴咗落去之後，你喺街咧會發現，哇，好似另一個世界。人就行嚟行去啊，但係你覺得好寧靜。我覺得而家好犀利，同埋好嘅，真係好好。同埋咧，而家啲小朋友咧，佢哋讀書好多時咧就係 touch 着咗個 noise cancelling 咧，跟住就好清靜。咁佢自己讀書咧就好集中精神。咁啊，而家啲後生仔係咁樣嘅，你唔好諗住佢帶住就話，哎呀死啊，唔聽人哋講嘢，冇辦法係咁樣噶啦。最重要專心讀到書，讀呢10年8年係咁，跟住之後就出嚟做嘢噶啦嘛。咁仲用佢音色亦都好，因為佢講一啲技術咧，譬如佢有個 DSEE 嘅 Extreme 嗰個技術咧。主要都係提升呢個音質，咁所以點解有陣時你買 Sony 咧，咁即係有佢嘅音，即係佢嘅質素嘅保證咯。咁啊，佢因為 wireless 嘅，咁你都要預計佢續航力有幾耐，咁差唔多都有5小時。咁仲有加埋啲新功能啦 ，Speak to Chat 啦，就係你當你講嘢嗰時咧，佢會自己將個音量降低。咁即係咧，譬如你而家喺度聽緊音樂，你自己都係享受噶嘛，你自己聽音樂。咁跟住聽音樂嗰時咧。其實如果你突然間講嘢咧，佢會將個音量收細，咁你同人對話咧就唔需要撳嚟撳去大細聲咁樣咯。咁所以咧呢個有個優點，原因點解咧？嗱，你喺出邊睇，即係去翻佢 Sony 嗰個 official store 咧，仲係做緊209，而家呢度咧你喺 Amazon 177就已經搞掂啦。咁所以咧嗱，記住啦。
喺 Amazon 嘅產品咧賣完就冇噶啦。你睇緊4.6星啊，2萬幾個 review 啊，即係其實你都唔需要懷疑佢究竟係得唔得啊。最重要就係自己中唔中意呢個品牌，同埋你個 budget 係咪有呢一個咁樣咯。好啦，咁跟住再去下一個。嗱呢一個咧 Bose Quiet Comfort 咧，呢個本身我有兩隻啦。嗱呢一個兩隻咧，點解要介紹佢咧？因為其實呢個 Quiet Comfort 咧係佢亦都係好有優點。嗱呢個講緊係價錢係抵，講緊188。咁但係咧，我要跳一跳，講咗佢個 Ultra 先。佢呢個 Ultra 咧先係終極版。嗱，如果我哋講緊降噪咧，頭先嘅 Noise Cancelling，頭先嗰個係旗艦級，我就當 Sony 嘅旗艦級。你講 Bose 一隻咧，佢簡直係叫世界級。你上網睇下 Bose 呢個 Noise Cancelling 喺呢個 Ultra 版啊 ，Ultra 版佢而家賣緊，你會發現哇4000幾蚊，有冇搞錯啊？唔使4000幾，而家你喺 Amazon 平1000，即係3400蚊港幣搞掂。你唔會再揾到噶啦，因為你就算你話哇遲啲會唔會平，遲啲先算啦。你而家買都係平啊嘛。你呢啲 rating 咧一定係少啲嘅，因為本身呢個唔係個個咁識欣賞，因為佢覺得即係我呢一隻。同我另外一隻有乜分別啫？呢隻就賣緊200幾磅，你呢隻賣400幾磅，有冇咁誇張啊？嗱，我話俾你聽，最大嘅分別係乜嘢？頭先嗰個降噪技術，如果你試過街，譬如你自己試聽，你帶落去覺得 OK 啊，可以降到好多噪音啦。頭先我都講完啦，話讀書都集中咗啦。你去到 Ultra 咧，真係可以話係更進一步啊！因為佢用咗最新嘅演算法咧，跟住佢用咗多重嘅咪咧，因為佢要收集出邊嘅聲音，跟住做一個智能嘅辨識環境噪音控制啊，所以佢可以即時消除，唔好話消除晒，係即時消除咗好多，令到你咧，譬如你搭飛機啦，你喺坐車啦，你坐小巴啦，坐巴士啦，坐地鐵啦，行街乜都好啦，你戴住呢個 headphone，你個感覺哇唔同咗。好啦，你就當唔好話喺街戴咁，你話哎呀我都唔中意呢個咁嘅樣，我戴住個 headphone 喺街，你屋企都一樣好多噪音噶嘛，啲有車經過開咗窗咁，你聽到聲，或者你聽音樂，最重要就係話 Ultra 版咧係可以同你電影啊。譬如你部電視係 support wireless 嘅話，或者你唔 support 都唔緊要，遲啲再同你講。如果你係 support 嘅話咧，你要畫面個嘴型同你嘅聲音係要完全 synchronize， 你先冇睇到 delay 嘅。如果唔係咧，你渣嗰啲 headphone wireless 咧，你會發現有輕微 delay， 令你睇咧，嘣爆嗰下咧，你視覺就見到爆，聲音就未爆。咁呢啲咪好搞笑咯？你做唔到嘅出邊嗰啲 headphone， 係呢隻 Ultra 咧，樣樣都勁。就係講緊世界級嘅降噪啦，跟住咧佢有個 Spatial Audio， 呢個咧就係好似點啊？唔係淨係 surround sound，唔係淨係話左右聲道咁簡單，係直頭咧係立體感受。呢個係直頭包住你嗰個耳仔喺裏邊咧，令到你真係睇電影咧係沉醉喺裏邊。嗱，你話屋企整到勁辣勁 HiFi 都係有用。嗰啲咧係因為你皮膚你都可以感受到佢嘅震動，所以咧好多時就係話你 HiFi 有 HiFi 嘅優點，但係你講緊呢一啲咧，你夜晚睇戲咧，哇不得了！即係唔好講佢仲有其他優點，就係話佢優質啲音質係好細膩啦，即係好 detail 啊。咁同埋咧佢個 bass 唔使講 ，bass 喺 Bose 嚟講係非常之豐厚嘅。咁所以咧呢一隻咧，如果我係你咧，我就撳掣啦，因為真係300幾磅咧係真係揾唔到。佢仲有其他嗰啲咧優點咧，即係你自己再睇，因為佢講緊一次充電可以用24粒鐘，頭先 Sony 5粒鐘，呢個24粒鐘，咁跟住你話你冇得比較，所以係非常之正咯。好啦，咁跟住咧記得啦，啲 link 喺晒下邊噶啦。記得如果你未曾 subscribe 嘅啦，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撳埋鐘仔，咁一有新嘢嘅話，會即時為你送上噶啦。咁跟住去到嗱呢個嘅 body cream 咧，你一定要知道點解我哋要用 body cream 先。body cream 咧其實就係話你係平價啲，你要用嘅量大啲。同呢個 face 嗰啲咧，即係面嗰啲 cream 啦，或者你搽眼嗰啲 cream 咧，絕對唔同啊！你 body cream 咧就係因為你係需要大啱，但係大啱得嚟咧，你唔好就咁同我保濕咁少嘢咯。咁一定係仲有啲重要嘅嘢噶嘛？你保濕就係其實你好快你揮發咗，其實都冇意思嘅。或者你揩兩嘢，其實佢都甩晒，跟住轉頭咧，又或者佢 keep 唔到喺你嘅皮膚表面咧，其實一樣係冇意思。咁點解你要買啲貴啲嘅牌子？嗱，仲要講緊而家介紹俾你呢一隻咧，佢名牌得嚟係要唔貴喎。講緊10零磅已經有400幾 gram 啦。嗱，你就可以其實你唔使買到成1000蚊、2000蚊，你買緊 body cream 咁樣。我話俾你聽佢有啲咩優點。嗱，佢玻尿酸咧，即係 hydrochloric hyaluronic acid 咧，
咁本身佢就係有啲咩用呢？就係加入咗喺呢個乳液裏邊呢，令到佢有啲咩強大嘅保濕功效。嗱，佢因為可以做到深層嘅保濕，因為玻尿酸呢係俾吸收佢自己身體嗰個水分呢。即係如果你有啲水分你擺喺皮膚，如果你有玻尿酸嘅話呢，其實佢吸收嘅速度係高1000倍。所以你就咁洗完，你就咁濕啲水上面，你攞啲咧霧化嗰啲噴水機噴落塊面，同你搽玻尿酸嗰個吸收水分情況，簡直係天淵之別，多成1000倍嘅水分可以保持到你嘅皮膚咧長時間係可以濕潤，減少你嘅乾燥。嗱，你唔乾燥有啲咩好處啊？就係你唔會呢個有嗰個甩皮嗰個現象咯，亦都唔會乾旱嘅現象咯。你唔會攞放大鏡睇，但係其實你皮膚會真係話到俾你聽，遠睇同近睇你都會知。嗱，咁跟住亦都可以鎖水喎。我哋成日都講玻尿酸咧就好似點啊，水磁石咁樣啊，吸住啲水分。你如果你吸唔到水分咧，你冇辦法可以保持到有彈性啊、柔軟嗰個感覺嘅，冇呢樣嘢嘅。咁仲可以改善到咧你個粗糙，即係好粗糙啦，或者好乾啦，乾你自然會痕嘅啦。跟住你走去捽又拗，總之睇見到恐怖啊，係咪先？你要達到光滑。仲要皮膚咧可以有點啊，有玻尿酸令到你唔會有不舒適嘅感覺嘅。咁所以咧，佢點解咁多人買翻呢啲貴少牌子就係有原因啦。但係有陣時你都要知啦，你俾咗10幾磅，你買啲咩翻嚟先？你要知道咯。同埋佢好多時，佢呢一隻咧，呢個牌子咧，好多時好多人唔同嘅，有輕微啊。你可能就哎呀好容易有少少敏感。你試下呢個牌子，其實咧佢對即係佢比較溫和咧。其實同埋佢亦都唔係好刺激你皮膚。咁所以尤其是佢有玻尿酸咧，對皮膚嚟講本身就係一個天然成分。咁所以咧，好大部分人咧，你就算有過敏嘅咧，你搽落去咧，你都可能啊。如果你真係過敏咧，你要試嘅。不過咧，你其實咧令到你肌膚咧都係好適合去用得到。咁所以咧，點解啲咁多人買玻尿酸咧？即係唔係好識讀啦？我哋頭先窒晒口啦，即係 hyaluronic acid 啦，係啦。咁所以亦都有佢嘅優點。好啦，咁我哋再去下一個產品。嗱，下一個產品咧，呢一隻嗱呢個 eye cream， 你等我撳翻出嚟先。撳翻個 eye cream 出嚟之後咧，咁其實就要俾你知道啦。嗱，呢啲精華液嚟嘅，精華液咧主要就做喺眼嘅周邊嗰個範圍。咁譬如好似你當呢啲啦，你做喺最眼邊，點解咧？因為其實呢啲眼邊佢好幼嫩嘅，佢幼嫩到咧你唔可以攞面嗰啲 face cream 搽落去。咁當然啦，你好細緻就係咁樣去分啦。當然你話可唔可以搽，梗係可以啦。你任何 cream 你就算唔搽都得添。但係搽咗你嘅優點係乜嘢咧？就係呢啲精華液咧，佢滲透力咧係強嘅。所以尤其是你眼睛後邊呢啲，嗱我 zoom 都冇辦法啦，即係你可能都要認真睇一睇。喺後邊呢啲位咧，其實佢真係啲紋咧係，尤其是你一笑啦，又或者你動作多啦，你自然咧佢做咗呢啲紋係平時你面嗰度冇嘅。咁所以咧，其實佢需要咧深層入落去嗰個肌膚底層咧，輸送一啲活性嘅成分俾佢，令到你先可以咧保養到你嘅皮膚。咁跟住咧，你逐後再做啲嗰啲乳霜落去咧，你再做下啲乳霜落去咧，就更加好吸收。咁所以咧，你先做第一浸，佢呢一隻係精華液做好耐先，跟住最重要就係可以點啊？抗老化啊嘛，你可以撫平一啲細紋啊嘛。咁所以咧，你之後再加其他嘅 retinol 啊，或者 peptide 啊嗰啲，再落其他嘢落去咧，就絕對可以幫得到你，令到你即係可以緊緻翻啲肌膚。咁所以一步一步呢一隻咧，主要都係做 eye，就係圍繞住嗰個 eye 即係敏感啲少少嘅範圍去用，得唔得？咁所以你唔好將啲 face cream 咧搽埋喺眼度，咁你又發現哎呀，點解成日都冇效果？梗係啦，因為 eye 用 eye cream。但係咧，我要有一樣嘢提一提你先，佢係15ml 嘅啫。15ml 個啱嘢你一拎翻嚟咧，要覺得好似俾人揾笨咁嘅，因為個啱嘢細到不得了。咁但係唔緊要，所有啲 eye cream 都係咁細樽。咁所以同埋你搽咧，你唔係搽落塊面度，你係搽落圍繞住眼睛呢啲部分。咁你 tap 落去咧，其實尤其是上面好多時都唔係特別需要點搽。尤其是如果你覺得佢貴嘅，你搽呢啲位置咧已經好好噶啦，得唔得？咁所以咧，其實你 eye cream 咧，你應該要獨立去買，去保護你隻眼睛。你會發現，喂，點解你隻眼睛咁靚啊？就係因為你搽咗有呢啲幫助咯。好啦，嗱，有 day cream 同 night cream 要講一講先。咁 day cream 咧就最重要，不如我講 night cream 先。點解要搽 night cream 咧？嗱，呢度有好多嗰啲產品，睇下先啊。
係啦，嗱，你翻Olay睇啊，頭先嗰個咧，我而家睇唔到價錢啦。首先因為我追翻呢度，我想比較下咧，佢原本佢自己嘅網站咧賣緊咩價？好啦，咁但係咧，頭先我睇到噶啦，咁但係 anyway 咧，個價錢咧就係比較過啦。Amazon 咧係真係平過佢嘅。好啦，咁所以你唔使比較，我同你比較咗。咁而家我講講 night cream 係點解要搽 night cream 先？嗱，night cream 咧個天係因為黑噶嘛，即係如果你日頭瞓嗰啲唔係，你唔應該搽 night cream 啦，除非你閂晒窗遮晒陽光啦。嗱，假設你夜晚瞓覺，咁跟住咧啲 retinol 係咩嚟嘅咧？啲 retinol 咧就係其實叫視黃醇，佢咧就係抗老嘅，簡直係明星級嘅產品嚟嘅。佢係點啊？係可以促進咧你嗰啲骨膠原蛋白去生成咧，導致點啊？你啲細紋或者皺紋嗱。皺紋就係睇到啦，我就當微紋咧，好多時你睇唔到，但係你當你好多微紋嘅話咧，其實你就會睇到你個皮膚唔會彈同埋唔會滑咯。咁所以做唔到緊緻同埋彈性嗰個效果，咁所以咧你係需要有啲 retinol 咧，令到你本身促進翻你嘅骨膠原蛋白去生成嘅啦。咁24嘅意思係乜嘢咧？就係佢個續航力啦，即係好似人哋打機咁啊，即係講啲電話啲電池咁啊，續航力就係24咧，佢可以保持到咧，你有24小時嗰個保濕力，即係簡直成個夜晚啊！即係其實主要我哋成個夜晚，跟住你早上起身嗰陣時咧，亦都唔會感覺到乾燥嗰種感覺。咁所以咧，其實好重要，你買啲 retinol 轉頭兩嘢就已經。即係佢 hold 唔到喺啲皮膚上面咧，其實一樣唔得噶。咁所以一定咧要買一啲係可以 hold 得耐。咁你俾咗咁多錢，但係大佬你都要嗱，唔好講話貴與平，最重要我介紹得俾你咧，就係講性價比。16磅你可以買到人哋1000、2000蚊差唔多效果嘅嘢。咁當然唔好比較1000、2000蚊、3000蚊、6000蚊嗰啲產品同而家呢一個。我哋講緊呢啲咧係成日用。嗰啲咧唔可以成日用啊嘛，你好快用完，你又要即係肉赤噶嘛，你買咁，所以呢啲咧係抵買，我覺得係我推介你係抵買。好啦，咁呢啲仲可以成日用喎。嗱，仲有 retinol 咧唔應該日日用嘅。我有個另外一條片咧，專係講呢啲好 detail 咁講，有埋個 calendar 咧俾你去 download 咁樣。但係一般感覺好快講俾你知咧，就係話佢呢啲 retinol 咧，你大概1星期開頭做2晚到啦。後期少少習慣咗咧，因為佢會有輕微刺激你啲皮膚，因為佢要令到你促進你嘅皮膚去增生啊嘛。咁跟住咧，佢就會係大概3次到啦，已經係上限嘅啦。咁1個星期得唔得？咁你一般咧咪1個星期2次咯。咁你最多一路再加上去咧，1個星期大概3至4次盡嘅啦，好冇？咁已經好夠。咁所以你其實呢間 cream 咧都好襟用。好啦，咁頭先講咗啦，仲有佢可以改善你嘅膚色咧，令到唔好咁沉。因為點解有啲人咧就係話淡斑，啲斑你唔可以清嘅，啲斑好難，你唔係搽呢啲嘢清到啲斑。淡斑跟住咧可以提亮翻你嘅膚色，令到佢有光澤，咁都係靠佢咯。另仲有啦，嗱佢有輕微刺激嘅，咁初學者咧都 OK 嘅，得唔得？咁已經用呢啲咧，其實已經唔係話個量好勁，即係你唔係醫學美容嗰種咁高層次搽到塊面，你會直頭紅晒啊甩皮咁樣嘛。咁呢隻係輕微嘅啫。好少咁，但係咧佢個時間你用耐佢咧，你會發現佢優點喺度。最重要個價錢係抵，好冇？咁仲要咧冇香料，所以咧減少敏感嗰個機會。咁仲有啲維他命嗰啲唔講啦，咁嗰啲就可以促進你啲血液裏邊啦，提升你嗰個亮澤啊，呢啲好基本普通嘢，個個呢啲即係保護膚品都有啦。咁翻嚟 day cream 要講啦，就係因為咧你搽完個 night cream，佢本身咧。係唔應該接觸太陽，尤其是曬嘅太陽添。咁你夜晚冇問題咧，因為夜晚瞓覺黑噶嘛。去到日頭咧，你就洗面啦。洗完面之後咧，你要搽翻個 day cream。day cream 咧都唔係就咁買頭先呢一種呢一啲，即係唔係就咁搽啲 body cream 上去嘅。body cream 咧係我嚟保濕噶咋。如果你搽啲 day cream 咧，呢啲係要令到你咧 anti-aging 噶，即係減衰老嗰個，即係抗老嗰個情況咧，係要需要有 cream 去支持你嘅皮膚去生長，就等於植物係需要俾營養佢一樣，等於你食嘢都要食靚嘢，皮膚一樣要食靚嘢咁，所以咧你需要唔係淨係保濕，皮膚你手手腳腳係保濕。但係面咧係需要有其他更加好嘅嘢去支持嘅，得唔得？咁嗱 day cream 一定要有防曬嘅
SPF 30咧係已經叫 OK 噶啦，你可以當然大啲啦，咁你40、50、100都有添，咁但係30已經 very good enough 噶啦，因為我哋尤其是講緊你當然你去沙灘游水，梗係盡量要再強勁啲啦。咁但係一般咧 day to day 咁樣生活嚟講咧，30已經 very good， 咁佢仲可以做 anti aging 啊，仲有 anti wrinkle 啊，所有呢啲咁嘅功能有齊晒喺度，一樣啦。呢間嘢唔會話好大間，大家都知噶啦，因為化妝品咧都係咁上下。但係13磅咧，而家仲係做緊 Spring Deal。如果你未試過嘅話咧，撳掣買一間試一試。咁跟住咧，我就建議咧 Day Cream、Night Cream、Eye Cream 一次過買，都係5嚿水港幣啫嘛。咁你已經可以用到。如果你一個人用啊，你成個月啦用到，係咪？咁所以你試下佢5嚿水，你可以喺下邊 description 咧就已經有 link 噶啦。咁同埋咧，你要知道幾時搽啲乜，咁樣 O 唔 OK？好啦，咁跟住咧，仲要咧，如果你未 subscribe 個 channel 嘅話咧，記得撳 subscribe 嘅 button 啦。咁跟住撳埋鐘仔，將條片 forward 埋俾朋友。好，咁我哋再去下一個講一講呢個 GHD 先。嗱，GHD 咧其實係一個咩牌子咧？我可以講就係話 GHD 咧就係喺頭髮啊，喺頭髮上面咧，佢係一個明星級嘅品牌，佢有好多唔同嘅型號嘅。你一入去網站，其實你唔知點買嘅。睇下你左手邊碌落去，你都唔知點買。你好啦，你淨係話知佢，喂真係好喎。香港你可能未好少聽 GHD， 但係呢啲咧喺英國啊、美國嗰啲咧就本身係即係其實佢係 worldwide 都係一個好出名。當然你去髮型屋咧未必會見到佢，因為髮型屋咧唔用呢啲牌子嘅，髮型屋咧有佢自己嘅要求。咁但係一般家用嚟講咧，因為髮型屋咧講緊都係講緊2-3千蚊隻風筒嘅，所以我哋一般都唔會用髮型屋，同埋髮型屋嗰啲咧重手。你個師傅同你吹頭髮嗰陣時，其實佢手拎緊個風筒係重好多嘅。我哋一般家庭咧好難自己招呼到一個咁重嘅風筒。嗱，咁所以咧我哋 home 嗰啲咧就有幾款嘅。你入到嚟咧，我先講講風筒先。風筒咧有 Air 兩種，嗱我碌低少少，有兩種，有 GHD 嘅 Air 啦，亦都有 GHD 嘅 Helios 啊。咁兩款 Helios 同埋呢個 Air 嘅分別係乜嘢呢？你見價錢有分別㗎，一個100磅，一個130幾磅。咁你個分別係乜嘢呢？嗱，分別就係話而家你喺 Amazon 嗰度咧89，因為 Spring Deal 嘛。嗱，頭先你睇到啦，喺翻 official website 咧就108，而家就89。我俾你睇埋另外一個先，呢一隻咧就 Helios 就127。咁如果你 official size 咧就139。嗱，你就當然啦，有陣時咧你要睇下，而家你 official size 已經平咗，你見唔見啊 ？save 咗40磅都唔夠而家 Spring Deal 平，咁所以你係冇機會係再可以去到咁平嘅，即係除非佢唔知咩原因想走晒啲唔要嘅貨咁樣嘅啫。好啦，咁跟住你仲有其他自己揀顏色啊，或者揀其他。不過你撳完之後，你記得睇一睇個價錢係咪仲係呢一個，因為有陣時咧佢 packaging 跟埋個袋仔啊，呢啲係跟其他嘢啊，呢啲又會跟把梳啊之類，咁價錢唔同。咁所以記住係你喺下邊 description 撳咗入嚟之後咧，你只可以再揀顏色，但係咧你睇翻個價錢係咪仲係呢一個。好啦，咁跟住你要知 Helios 同埋 Air 乜嘢，但係如果講得快嚟講咧，唔好諗 Air 啦，一去就直接去呢個 Helios。咁佢有咩分別咧？最重要就係話佢個摩打喺裏邊都唔同嘅。佢摩打咧有個 Aero Precise 係可以準確提供一啲氣流咧，令到你吹頭嗰陣時啲風唔會散，唔係因為呢個嘴咁簡單，可以將啲風嘴下即係擺喺一個位純吹出，由嗰個好狹窄嘅位吹出嚟，令到易控制呢個風速或者係你個風嘅方向。最重要就係佢本身嘅摩打出嚟嘅風咧，都有 Aero Precise 呢一個效果。佢捲出嚟嘅風咧，其實係好順咁樣出嘅。咁跟住咧，佢風速亦都係高。嗱，頭髮咧係好多時你都要高嘅風速去吹乾佢，係好過你係慢速吹耐咗啊。咁所以高風速係絕對係有好處，去到120個 kilometer per hour， 好似揸車揸到120米咁快嘅。咁跟住咧，佢亦都可以減少你一路吹頭嗰陣時咧，可以減少你啲毛啊，即係吹到個頭咧，即係吹到啲毛。毛係講緊你唔想要噶嘛，你想吹到佢好順啊嘛，你順就唔會有毛嘅效果。咁所以咧，佢係做唔到好似而家呢啲咧，你自己可以炒個頭，可以漲少少啦，又或者你就咁吹完好似塌晒啦。咁你一般嘅風筒咧就好塌，因為佢本身有離子有其他嘢，一切嘅加埋咧，導致佢呢個風筒唔單止風速啦，仲有佢風嘅動向啦。咁仲有佢裏邊有一啲離子嘅嘢啦，佢全部嘢都包齊晒啦。仲有發熱線都係一個重點，
佢唔係就咁攞一啲鎢絲發熱線死出嚟嗰啲硬風嚟嘅，嗰啲咧係吹傷頭髮嘅。呢啲發熱板類似嗰種形態咧，出嚟個熱風咧，當然都有發熱線啦。佢出嚟嗰種熱力咧係比較柔和啲，咁所以咧係好重要。你買部靚嘅風筒，即係唔好傷害咗自己嘅頭髮，好冇？咁所以咧，仲有佢個嗱呢啲機咧，你唔好諗住佢好輕身。我哋買呢啲風筒唔係要超輕，其實你吹頭你都係大概吹10分鐘、8分鐘，你都搞掂啦。除非你 set 頭嘅啫。咁但係你 set 頭你都買個靚風筒咧，我覺得係值。你係可能重啲，比起你一啲好平價100蚊港幣，你都買到啲輕到輕飄飄咁。但係嗰啲頭先講完，佢絕對係冇任何嘅功能嘅。咁但係呢一啲嚟講，你多咗好多功能，但係佢輕微係重少少，我覺得係絕對值得咯。咁所以呢一隻，我覺得而家講緊127磅咧，Go-Ahead風筒用好耐嘅，風筒用好耐。啲人買呢啲牌子咧，係擺喺啲絨面啊，擺翻靚靚啊，我嚟做 set 頭啊，簡直呢啲係咩咧？即係女神嘅神器嚟嘅，得唔得？咁所以呢一代係其中一個啦，跟住再去乜嘢啦？再去就呢個Straightener 啦，即係嗰個直髮嗰個夾嗰個機啦。咁呢一個係咩咧？如果我會要你揀咧，都係因為佢有好多款嘅，你都係揀 premium 嘅版本。嗱，呢隻都係普通版，一樣係講緊咩咧？係講緊個熱力均衡同埋熱力嗰塊板嗰個質素。咁全部就係同個價錢有關係。嗱，呢啲咧唔係講緊出去食快扒啊嘛，食快扒食完就冇啦嘛。咁呢啲咧就係用好耐嘅嘢咧，你都係唔好買啲超平嘅嘢啦。咁同埋佢冇 extreme heat 係好重要㗎。你知即係直髮呢啲夾咧，你其實你大家都唔係專業㗎嘛。如果你唔係買一個靚質素，淨係死熱喺中間，你就好多時夾極都唔得，咁你咪夾耐咗咯。因為你想要效果嘛，你不經不覺俾佢控制到你夾耐咗嘅話，就會整傷你頭髮。所以咧呢啲譬如 GHD 咧，佢控制到佢板發熱板咧好勻循，同埋佢唔會出死熱。咁所以咧，你夾起啲直髮嚟講咧，咁一定係會好好用嘅。你大家有用過你就知道。咁點解佢呢啲牌子咧，佢嗰個 rating 咁高啫？全部都4點幾分嘅，佢任何呢啲嗱。但係咧喺下邊揀呢一隻，揀呢一隻咧就係 Plantium Plus 呢一個。你買就買呢啲最頂級噶啦。咁你會發現咧，你唔使換嘅啦，你直頭買呢隻已經搞掂晒嘅啦。你雖然係可能覺得哇2000好貴喎，咁但係你都要獎勵下自己嚟到英國呢啲地方悶悶地，梗係你有陣時約朋友出街，你都夾一夾個頭，你都會覺得哇，即係可以真係 set 到頭喎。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非常之值得去可以 invest 落去咯。我覺得 invest 落自己嘅頭髮度係非常之好。咁我對過噶啦，佢啲價錢咧都係抵嘅。如果你睇翻個 Plantium 版呢個Professional 版Plantium Professional 佢都冇啊，一路都係見到都係 Professional 版，大概290幾，佢有好多唔同型號嘅，都仲有300幾一套兩樣，咁280幾，一般嚟講都係呢一隻啦。嗱，佢 Plantium 本身呢個都係一個好 top嘅 model 嚟噶啦，咁所以咧我都唔對啦，邊一隻同邊一隻我都費事再揀。最知呢一個咧，佢已經 Plantium Plus 咧已經係 very top 嘅 model 嚟噶啦。好，咁我哋再去咧就係話呢個蛋白粉。嗱，你可能就係諗做 gym 先會食蛋白粉嘅啫，唔係 no。同埋點解咁多人抗拒關於蛋白粉咧？就因為蛋白粉咧佢啲味道唔香啊，就係因為啲人咧買嗰陣時咧買嚟買去都係買錯咗唔同嘅味道啊。有啲人就買朱古力。有啲人咧就買士多啤梨，其實買呢啲蛋白粉咧要買 vanilla。點解咧？就係因為你 vanilla 咧，你買呢隻最 original 味，等於好似雪糕咧 vanilla 咧，你可以自己落唔同嘅味道上面啊，包括就係點啊 vanilla 你可以加啲味露落去，即係 Milo 啊，落啲味露落去 blend 佢，跟住或者搖勻勻佢，你會個味道唔同晒，開心好多。有啲人咧直頭係攞嚟打咩啊？打士多啤梨，自己做真士多啤梨，乜都好啦。嗱，呢啲咧頭先講兩樣嘢，味道你買vanilla味，你會發現突然間唔同晒，同埋呢一隻味咧唔會 override 晒你嗰個口感，導致你好似唔想飲，唔會嘅。呢隻咧你諗下一個月都賣成1000包啊，超過個 rating 都係4點幾，你就知道呢個牌子好。咁跟住咧佢仲有嗱，唔係淨係做 gym 啊，有陣時你出去跑步，出街跑步，其實你係啲肌肉咧，你係需要補充翻啲養分俾佢。嗱，好簡單嘅 protein 咧，即係蛋白粉，即係蛋白咧。蛋白質喺身體裏邊咧，就係俾一啲細胞我嚟去生長同埋去 repair，即係維修嘅。
咁我哋出去跑步咧，其實佢需要養分，唔單止俾一啲叫 glucose 佢，即係我嚟respiration，即係細胞都要呼吸，唔係淨係俾一啲 glucose 去做呼吸咁簡單。我哋需要俾埋 protein 佢，令到佢可以 repair 翻自己，同埋可以新增翻一啲新嘅細胞出嚟。我哋講緊一啲咩啊？就係講緊一啲 meiosis 啊，即係講緊細胞點樣分裂，可以自己去 grow 翻自己。呢一啲咧，全部係講緊喺生物學裏邊嗰個形態，你係需要俾呢啲咁嘅養分佢。咁所以咧，你好多時你唔好多啊。如果你覺得唔中意飲，你試下幾日飲一次，或者你做完運動去飲，其實係 very good。開頭飲嘅量唔好飲咁多咯，飲少啲。你覺得 good enough，你覺得多嘅先跟足佢份量咯。如果唔係你少少，我覺得都已經係有好好嘅顯著嘅效果。尤其是呢個品牌咧，係 very good 嘅，我哋都飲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嘅。咁尤其是我竟然咧，我咁樣撳過嚟咧，士多啤梨味咧仲貴咗。我頭先就建議唔好買士多啤梨啊嘛，買就買雲呢拿味，因為你自己你再加啲 favorite 落去咧就已經好正。我都 add 定先，我都係好啦。咁跟住咧，下一個嗱，呢個牙刷 Oral-B， 我要話俾你聽點解用電動牙刷先。電動牙刷咧，其實兩大陣營嘅啫，都係 Oral-B 就圓形，同埋另外嗰個 Sonicare 就長條形。但我話俾你聽，我其實點解一路我都用 Oral-B， 遲啲我就 demonstrate 俾你睇，究竟唔同嘅型號有啲咩分別。咁咧其實佢好多型號嘅，你自己眼花繚亂。其實咧點樣揀都唔使揀啊。佢由 IO2 去到 IO10，咁我相信啊，我有6隻啊，咁我有 IO3，有 IO6，有 IO9，我齊晒噶啦。但係我到最尾話俾你聽，如果我再買呢，我只會買 IO3，因為性價比嘅問題。而家就同你講講點解用電動牙刷先。嗱，佢咧好徹底去清潔你嘅牙齒裏邊嗰個牙菌斑，呢個係好重要。平時你喺個口腔嗰度唔單止細菌，其實佢有牙菌斑咧。呢個你用呢啲電動牙刷清除佢啲邊緣啊、牙根啊，即係牙肉啦、牙肉同牙齒中間有啲位啦。嗰啲位咧，佢要透過電動牙刷咧，好穩定咁樣用佢啲浮磁嘅 motor 咧，去將佢做高速嘅轉動，先可以將佢帶動到清除出嚟嘅。比起你手刷咧，其實係爭好遠。嗱，咁最重要仲有咩咧？點解有啲人個排牙咧就係話，咦啲排牙唔靚，啲牙肉咧走晒上去，咁跟住咧啲牙齒就越嚟越大，望落去唔好睇，係因為刷牙嘅力度唔啱。嗱，刷牙咧，我哋好多時用嗰個智慧壓力咧係好重要啊！你要自己知道幾時用大力細力。但係呢一隻牙刷咧，佢有一個俾乜嘢咧？就係佢俾個 perfect pressure 俾你。太細力咧，佢就話俾你聽唔夠；太大力咧，佢話你太大力得滯，影響咗你啲牙根，即係牙肉咁樣，同埋啲牙齒中間有啲位啦，同埋會令到你珐琅質都會影響嘅，得唔得？你太大力係唔得嘅，做到損傷。咁所以你保持住綠色，咁就係 perfect 啱啱好啦。紅色咧就係太大力啦，好冇？咁所以咧呢一個好有用啊！你只喺度刷嗰陣時咧，其實你望住，即係你留意住佢咩顏色咧，咁自己知道已經大力細力咧。其實刷牙唔使大力嘅，最重要就係話效果要啱啫嘛。咁你再買貴啲咧，其實有啲去到有 apps 嘅。你諗下刷牙，你會唔會用 apps 啊？你諗下刷牙嗰陣時，你會唔會記錄低你每日刷幾多次牙啦？第二就係話刷牙個力度啱唔啱啦？跟住你買貴少少 IO9，好似我買嗰啲咧，直頭話有個 3D 嘅，你隻牙刷轉高轉低，佢知道你刷緊上同刷緊牙。我其實搞咁多呢啲嘢係冇用嘅，我都係用家，所以我發現我俾咗咁貴，唔知千幾定2000蚊一隻咧，買嚟其實我覺得係絕對冇用。我遲啲 demonstrate 俾你睇下。去翻 IO3 其實係點樣嘅咧 ？IO3 好搞笑。IO3 咧其實就係冇一啲 display， 唔會話笑哈哈啦，跟住又話有公仔啦，充電啊，有個黑色黑白嘅嗰啲 LED panel 啦。貴嗰啲 IO9 咧就彩色 panel 啦，但係其實咧嗰啲嘢係冇需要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用 IO3 咧已經係 very good enough 噶啦，得唔得？咁我主要都係攞嚟刷牙。最重要係開機、閂機、時間有埋顏色，咁我覺得已經 perfect 噶啦，得唔得？咁佢有啲自動提醒你噶啦，咁專啲佢一個口腔裏邊有4個 section 嘅，上下同埋左右4個 section， 每個 section 大概2分鐘到啦，佢會提你噶啦咁樣。咁所以咧，你買個充電即係用呢一隻咧就好好咯。咁有啲人咧買咗啲充電牙刷咧，就發現咦點解咁快壞嘅？佢以為係壞，但係其實佢唔係壞。佢啲人話咦點解充咗2下電就冇晒電咧？
係因為你成日用佢啊嘛。你成日除非你唔係成日刷牙啫，你成日用佢嘅話咧，其實你可以剝底下呢一個白色嘅嘢，你擰佢啊。遲啲我亦 demonstrate 俾你睇點樣換電啦。佢裏邊有嚿咧3700mAh嘅電池喺裏邊。咁裏邊換咗佢之後咧，就好似全新嘅牙刷咁樣噶啦。一般人唔識換咧，可能就會發現，咦冇用喎，抌咗佢先，跟住再買嗰個5嚿水啫，好平。唔係噶，換電就已經搞掂噶啦，好嘛？咁所以呢啲牙刷咧，其實好襟啊。佢裏邊嘅功能咧，其實好，即係其實佢裏邊嗰個 technology 咧係好有用嘅。同埋最重要就係話點樣幫到牙刷，即係刷牙嗰時可以令到你牙齒更加健康。呢個就係重點咯。嗱，咁有 IO2，你可能就問，喂 IO2 咪仲平？唔係啊 ，Springdale 44磅 ，IO3 Springdale 59磅。你問我2同3有咩分別，我都好難講噶啦。你每年都有新嘅 technology 上噶嘛，但係只不過咧去到8啊、9啊、7、6啊啲，我覺得真係好唔需要咯。因為我用家用落去，我發現我揸住個 IO3咧同 IO9咧係冇分別嘅，係咪啊？只不過係多咗啲彩色 display 啦，有 mobile apps 啦咁之類咁樣。咁所以咧一樣啦 ，description 下邊咧已經有 link 噶啦。你撳 IO3，我覺得已經 very good enough。買俾小朋友啊，買俾小朋友，買埋俾自己啊，加埋都係幾廿磅啫嘛，係咪先？一隻幾廿磅，有唔同顏色揀。好，咁我再去。再咧呢啲唔使講啦，見到有平啊嘛，咁我就撳定俾你咯。仲要記得有陣時你呢度有個 apply 10% 嘅 discount 喎，撳埋佢再平多 10%。好，跟住再去啦。呢一啲咧我嚟洗玻璃。嗱，有陣時咧你要發現洗玻璃咧，其實你唔想攞塊布去洗啊嘛，你係蒸一蒸佢，乾淨好多噶。呢個牌子咧都係啲靚牌子噶啦。咁所以咧專嚟洗窗嘅。咁如果你覺得你以前洗窗嘅方法你覺得唔好，又唔乾淨，又覺得咦好似核核突突咁樣，咁你咪買啲機洗咯，蒸佢咯，咁啊好乾淨咯，好冇？咁都係大概40零磅啫嘛。好，今日再去就到電池。咁我因為用充電嘅，你知噶啦，屋企啲 remote 啊，好多嘢都要用電嘅，我都唔知點解咁多，買極都好似唔夠。咁呢個 Amazon 都 OK 嘅，大概都係9磅啫嘛。咁你最重要睇係 per can 咯，大概2蚊粒啫嘛港幣。2蚊粒港幣好平，因為呢邊咧買電池好貴啊，買充電咧先係最明智嘅選擇。喂，估唔到咧 Zero 咧喺呢度平喎，24 pack 啊！嗱，你有陣時咧你可能話唔係喎，我見到嗰啲好平，仲要係幾多罐？呢個咧24罐，24罐咧大概賣緊6磅，好抵噶啦，得唔得？咁有一啲咧就話見到 box 咧去到30罐嘅。咁但係你都係照除咯，你照除幾多錢一罐咁樣咯。咁但係而家咧，因為我飲都多嘅，咁所以咧24罐6磅咧就好抵噶啦。咁最重要咧唔使你自己拎啊嘛，佢送嚟俾你啊嘛，係咪啊？咁所以咧呢個落 order 啦，撳咗先我都好，跟住再去咧就係個門鐘 ring 個門鐘。嗱，呢啲唔講啦。你好多嘢嗰啲閉路電視你唔用唔緊要，我覺得門鐘最方便。一定要有埋 cam。咁最重要咧，佢有2個功能，唔係撳掣先睇到樣嘅。你可以 set 一啲叫喺一個 area 個鬆咧，就係如果有人行過嗰個範圍咧，佢都會已經早通知你噶啦。咁有個好處係咩啦？譬如你前面有個草地仔啦，唔 suppose 有人行入嚟噶嘛，你又將嗰個位置咧 set 到去一個草地嘅範圍，你可以自己畫嘅，你可以畫個框，跟住話我呢個範圍，專之有嘢喐咧，你係 detect 我。咁跟住咧有人一行近咧，佢就已經知啦。咁你譬如出邊，你唔中意有人成日咁無端端行入嚟，好似好咩事啊咁樣，你又知你區域唔係個個區域都安全噶嘛。咁你有個呢啲咧，就一來當閉路電視啦，二來咧又可以睇到你街咧，你出咗去街或者你翻咗香港咧，你都可以 remote 撳一撳，睇一睇而家有啲咩人喺出邊。咁同埋佢容易安裝，唔需要拉電線，因為佢係 wireless 嘅，同埋佢充電。充電咧好易嘅就係你掹啲舊嘢出嚟咧，插 USB 充電，充完咧用好耐。咁跟住咧就可以擺翻落去，又可以繼續用好耐時間嘅啦，得唔得？咁跟住撳鐘咧有個好處啊，你有陣時買 Amazon 嘢買啲貴咧，佢需要你攞曲噶嘛。咁我有陣時我真係唔喺屋企嘛，我唔好理由真係坐喺度成日等 Amazon 噶嘛。咁跟住咧我就點啊？佢撳完鐘之後咧，我就喺個電話就同佢溝通，就話個曲俾佢聽，叫佢將我嘅 product 咧就擺喺地下又好啦，或者擺喺隔離個箱又好啦之類啦，視乎你個區域係安唔安全，你自己再決定啦。咁呢個咧所以就幾個用途咁樣咯，好嘛？咁所以有 security 嘅功能啦，有門鐘嘅功能啦，同埋我翻香港都可以當 remote 咁樣睇得到而家你門口嘅情況咁樣。咁嗱 Echo 咧好好用。呢個咧我就擺喺睡房，我每一個睡房都有一個。咁最重要咧，佢有溫度。你知喺英國嘅溫度好重要，好視乎你點樣着衫啊嘛出街。
咁你睇到溫度啦。第二就係話你可以校鬧鐘，我成日都嗌喂 Alexa 幾多點鐘咁，譬如我當啊 Alexa 譬如7 AM， 咁跟住咧係咁簡單，佢就會同你 set 個時間，聽朝7點鐘，佢就會自己響。咁跟住咧響嗰陣時咧，我仲喺電話 set 啲乜嘢咧？我就係話當佢響嗰陣時咧，我就會嗌 Alexa turn off， 咁跟住咧咁或者 Alexa stop 咁樣，咁跟住咧佢就會 stop。跟住我 set 到佢嘅 program 咧，就話 stop 咗之後咧，佢會報天氣、報 news 其實都可以嘅。你可以喺個電話度自己 set 㗎。智能家居好好玩嘅，咁所以咧你一定要睇一睇。嗱，去到最尾呢一個啦，最尾呢一個咧就係講緊關於一隻 mon 呢隻 monitor 咧，其實點解你會發現哇 monitor 啫？點解講到咁貴㗎？而家啲咩世界啊？去到一啲咁嘅 mon 咧幾多錢啊？撳咗先，870幾磅嗱。我要話俾你聽，呢係32寸嚟嘅，32寸嘅 OLED，32寸 OLED 仲要係 4K 340嗱。咩叫 4K 咧？唔好以為 HD 就係叫 4K 啊，4K 就 4K， 行到3800幾個 pixel 嘅340嘅，得唔得？嗱，要話俾你聽呢部點解咁勁？如果你係買一隻 mon 嘅話咧，而家真係要買大隻啲啊，好舒服嘅望得。因為咧，你買大 mon 咧，你校到嗰啲 pixel 咧係好 fine 咧，好細微咧，你睇唔到啲微粒㗎。你望得咧好細緻，好舒服㗎。你唔好買啲 low resolution 嘅 mon 啊，黑 HD 都唔好買啦，買 4K。嗱，呢一隻點解咁勁咧？佢去到480個 hertz， 超高嗰個刷新率啊，即係佢個 refresh rate 好高。4K 可以去到480 hertz， 係話俾你聽世界級嘅呢一個 mon 係。仲要 DisplayPort 去到 2.1 個版本嘅啦，已經真係最新嘅 2.1， 即係可以傳輸到 4K 嗰陣時咧，真係最高速。你張 display 卡你去到幾多，即係差唔多，佢都可以受得到你嘅啦。咁仲可以點啊？仲可以串連 mon。當然啦，串連 mon 可能對未必個人都有關係啦。而家想俾你睇下咩叫串連 mon，我真係開頭聽我都覺得咁搞笑，串連 Daisy Chain 佢係可以。咁仲要 train 完之後咧，仲要用一條 DisplayPort 就可以 in out 咁 train 喎，所以真係不得了啊！咁仲有頂級嘅啦，頂級嘅 OLED， 佢嗰個版面技術嗱 ，OLED 咧有好有唔好。我喺之前嗰個都講過唔好處就係話，如果你有一啲畫面固定，譬如你用 Window 咧，咪有陣時個 Window 公仔咪成日喺角落頭嘅，你個 Window 公仔喺嗰度咧，長期喺度嘅話咧，佢會令到佢嘅顏色黑咗嘅。咁所以咧，唔係好多 mon 用 OLED 做呢個電腦 mon， 但係靚嗰啲咧係冇呢個問題。靚嗰啲咧，佢背後係會將嗰個 mon 嗰個 pixel 咧不停喺度變顏色，同埋開着咁樣，令到佢咧唔會損耗，或者我叫損耗減低到你係簡直唔察覺，唔會有殘影喺度，就係因為佢本身做到嘅 technology 已經處理埋呢樣嘢。因為佢要攞佢最靚嘅畫面啊嘛 ，OLED 就係畫面最靚，但係佢唔好處就係有殘影喺度。個殘影係講緊唔係講緊佢有啲鬼影喎，殘影就係話你熄咗 mon 或者變顏色嗰陣時，你舊嗰個形狀仲喺度啊，嗰啲係好渣嗰啲 mon 先會有咁樣嘅。呢啲靚頂級嘅 OLED 咧係唔會有，呢仲要講第3代嘅啦。而家佢佢個速度啊。呢個光暗比率啊，嗰啲全部已經係最靚嘅。咁仲有啲色澤啦，10 bit 嗰啲顏色 color depth 啊，嗰啲唔使講噶啦。呢啲咧你買佢唔會有後悔咧，簡直。同埋佢個極速嘅反應0.03個 millisecond，佢簡直你係睇唔到佢有殘影喺度啦。你玩嚟玩踢波 game 啊，玩揸車 game 啊，即係有陣時你做嘢咧，你好細微嘅畫面咧係好舒服嘅。你睇你用過你就知道啦。咁仲有啲佢有啲 AI 嘅嘢去幫助佢點樣平衡翻佢部機嘢。咁仲有啲 I/O 好多 port 嘅，啲 in-out 啊、audio 啊、HDMI 啊乜都齊嘅。咁所以你都唔需要懷疑佢究竟掂唔掂。嗱，32寸係大隻嘅，但係咧而家阿 Yuki 都用緊，即係我老婆都用緊32寸嘅啦，因為真係好舒服嘅。你望落去好做嘢嘅，就係咁樣啦，好冇？咁啊好啦，所有嘅link 咧全部喺下邊 description 有噶啦。咁仲有咁記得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一有新片嘅話會即時為你送上。咁而家啱嘅 Spring Deal 就啱今日第一日開始。咁如果再有啲好嘅 product 咧，咁我會繼續介紹俾大家。咁下條片再見，拜拜。如果你第一次睇我頻道嘅話，我係肥力士 Sir， 前中港數碼企業嘅 CEO 超過20年嘅啦，協助超過20間500強嘅企業同埋國際知名品牌咧提供數碼方案嘅項目咧，亦都喺紐約成功奪取數碼金獎嘅，亦都係前大學講師，專科商業、理財、數位運算，由2017年起咧喺中環
積極推廣關於量化自動交易策略機械人嘅。網上 Masterclass 咧，我專注實戰加理論，將學術同埋社會結合嘅。我嘅頻道會講一啲書本學唔到嘅資訊，請俾個 like 同埋訂閱頻道，亦可以成為 Patreon 嘅會員支持頻道嘅發展。